過去10幾年咧，同好多朋友出去食飯咧，一到叫餐嘅時候咧，都有一個共同嘅動作，就係拎個老花眼鏡出嚟。今日原來大家都睇唔得清楚，我哋叫視而不見。咁你見嗰啲拎老花眼鏡出嚟嘅人咧，如果你勸佢好心理啦，用心啲睇啦，有冇效果啊？你用力啲啦，得唔得啊？點解唔得？因為唔係用唔用力嘅問題，係因為係啊，你個視力、你個肌肉眼球退化嘅問題，你睇唔到近嘅嘢啊嘛。咁你點先睇到啊？只有個方法，戴老花眼鏡咯，就係咁簡單啦。咁嗱，喺屬靈嘅事上係一樣嘅喎。我哋活喺地上邊，好難知道天上嘅事嘅。所以如果你想知道天上嘅事，你要做咩啊？戴翻個眼鏡咯，呢個眼鏡就係屬靈嘅眼鏡啦。咁今日我講咧就係叫靈知覺醒啊。其實係五旬宗系列嘅第3講啊。第一講我哋講內見超頻，講聖靈充滿嘅靈屬靈嘅能力。跟住上次講咧就係屬靈嘅德行，加拉太書。我見到你哋疑惑嘅眼神，我係估計你哋已經唔記得㗎啦。咁啊可以上到聽翻，咁啊第3次啦。所以靈力、靈德、靈知係一個屬靈領域嘅全面嘅成長嚟嘅。咁今日我啊揀咗哥林多前書話2章9至到14節，我讀一節，你讀一節啦。如經上所記，神為愛他的人所預備的，是眼睛未曾看見，耳朵未曾聽見，人心也未曾想到的。只有神藉着聖靈向我們顯明了，因為聖靈參透萬事，就是神深奧的事也參透了。除了在人裏面嘅靈，邊個知道人嘅事？照樣，除咗人嘅靈，都冇人知道神嘅事。我們所領受的並不是世上的靈，乃是從神來的靈，叫我們能知道神開恩賜給我們的事。並且我哋所講嘅呢啲事，唔係用人嘅智慧指教嘅言語，係用聖靈所指教嘅言語，以屬靈嘅話嚟解釋屬靈嘅事。然而屬血氣的人不領會神聖靈的事，反倒以為愚拙，並且不能知道，因為這些事唯有屬靈的人才能參透。信咗主咁多年，我估你哥林多書讀到好幾次啦，係咪？好，短短6節經文，你可唔可以講出有幾多個重點喺呢一度呢？先嚟睇一睇先。9、10、11有幾多個重點啊？邊個重點啊？屬靈參透萬事，仲有呢？屬肉體嘅人就唔明，係啊 ，OK 嗱，咁啊呢三節咧，記住喎，自己讀聖經咧，一讀完之後咧，即刻問佢邊幾個係重點啊？咁然之後抽出嚟，你哋大概理解到回事啦。咁我見你哋好似有啲困難啊，我其中見到一個㗎咁嚇，張開個嘴咁嗱，咁我幫你，咦弊啦，呢個睇唔到嚇，反咗紅字。咁我覺得呢幾個會係重點。第一個係神為人所預備，係人心都未諗過。呢句金句嚟噶嘛？神為我哋預備嘅係眼、耳、心所以呢個係好重要嘅話，如經上所記，佢係引緊以賽亞書64章嘅。好，跟住佢話只有神藉住聖靈向我哋顯明，因為聖靈參透萬事，呢個第2個重點。哇，真係唔好意思啊！第3個重點就係呢啲事咧，唯有屬靈嘅人先參透。咁所以咧，簡單，如果我哋喺經文度抽咗呢幾個重點，我哋就可以將佢變成咁啦。第一點，記住呢個係意想之外，係神嘅奧秘嚟嘅，你諗都諗唔到啊！喺古代以賽亞嗰個年代咧，嗰啲人佢哋信佢哋拜嗰啲嘅偶像嗰啲神咧，從來冇為佢哋着想過嘅。但係耶和華就唔同啦，所以佢如經上所記，佢標記呢句好重要嘅一個重要嘅真相。你知唔知道神為你預備嘅嘢
你未諗，佢已經為你計劃咗啦。嗱，呢個就第一點啦。第二點咧，唯獨聖靈參透萬物。咁神為你想嘅，你連個心都未諗過，你點會知呢？世界冇一個人會知，只有邊個知啊？只有聖靈知咯。咁好啦，聖靈知又關我哋鬼事咩？我點都唔知噶嘛。咁點啊？第三點，原來聖靈導引，你靈知一覺醒，就連我哋都會知道咯。嗱，咁呢，我哋就成段經文就了解晒。咁所以我就將佢用個紅色嗰隻作為成段經文6節經文嘅主題啦。就係屬靈領域嘅事，只有藉住聖靈先至能夠參透嘅，係講緊人。你想唔想明白神嘅嘢啊？想唔想啊？咁呢個係屬於屬靈嘅嘢，你點先至會知啊？係咯，唯有藉住 Holy Spirit， 所以你冇聖靈充滿，你係唔會知噶。呢個就叫做靈知覺醒咯。喺我哋世界度呢，我哋會強調講呢個 IQ 啦，講 EQ 啦，但係基督徒最緊要咩 Q 呢？靈 Q 啊，啱嘅，呢個就叫做 SQ 啦嚇，即係 spiritual coaching 啊，呢個靈 Q 就重要啦。點解呢？因為你幾叻都好，你都唔會明白神嘅嘢噶。即係我嗰啲嘅哲學老師咧，真係叻到暈噶，真係嚇，好犀利。佢哋對嗰啲中國哲學嘅研究啊、西方哲學嘅研究啊、佛學研究都好叻。即係我坐喺度聽課，我都覺得哇，好佩服佢。我仲有個老師呢，佢係研究佛學嘅喎，人哋送咗本聖經俾佢，佢由創世記睇到啟示錄。佢話人哋送得俾我，我係要尊重佢，所以睇。所以我好尊重呢個老師。但係 turn out 最尾佢有冇決志啊？冇喎。點解啊？咁叻喎？點解啊？係咯，佢冇經歷到聖靈啊嘛。你知唔知古代呢啲哲學家呢？古嘅哲學家好鬼聰明啊！佢哋講親句句都係精句。其中一句好簡單嘅啫，冇人能夠第二次踏入同一條河嘅。點解冇啫？點解唔得？點解唔得呢？佢話因為第二次你踏入嘅時候，已經唔係嗰條河啦，因為嗰條河水已經走咗啦嘛。咁佢個智慧好勁嘅喎。仲有啦，我哋譬如量度一個四方、一個立方、一個三角形，佢嘅體積，我哋有數計噶嘛，係咪？但係一個人點計呢？一個大笨象點計？好難嘅喎。2500年前有個人嘅名啊，佢叫亞基米德，唔係德米係米德。亞基米德，佢走去沖涼啊，即係佢哋以前用浴缸，啲希臘人嚟走去浴缸。佢一浸落去，啲水嘩跌晒落嗰個浴室度。佢突然間話得咗，即係亞基德米得咗啦佢。即刻跳起身喎，佢毛巾都唔記得，衝出去喎，即係全身就衝出去。我而家諗到一個點樣量度不規則體積嘅方法，就係佢落水嘅時候，佢排出嚟嘅水同佢嘅體積係完全一樣嘅。呢個就叫亞基米德原理啦。哦，就係咁啊！呢2500年前嘅人已經諗到呢樣嘢，係幾叻呢？呢啲讀書天才嚟㗎。咁呢啲決唔決志信主啊？冇喎，點解啊？冇經歷聖靈喎。話所以你望下隔離嗰個，你講佢聽，你聰明過亞基米德啊嚇，真係咪啊？因為你經歷到聖靈啊，好簡單㗎。西區嗰啲嘅屋貴唔貴啊？哦，貴絕啦嚇！如果有個人同你講，我間屋咧值900幾萬嘅咁，哇巴閉啦！但係佢睇唔睇到溫哥華全景啊？佢睇唔睇到溫哥華全景啊？睇唔到喎，點解啊？佢俾隔離啲屋遮住晒咯。但係有一個人唔係好多錢嘅啫，佢喺 Paddington 買咗間 apartment 70萬嘅咋，但係喺頂層喎，向西喎，佢一望出去，成個溫哥華，包括 Vancouver East 同埋 West 一眼望晒。唔係你有幾貴，而係你喺嗰個地理位置。驚唔驚到呢個意思啊？即係屬靈嘅事就係咁啦。所以成個中心思想一句講晒，屬靈嘅真實
唔係憑人嘅聰明才智可以理解同埋跨越嘅，唔係，只有透過聖靈嘅啟迪、感動、照明，你先得到。我哋稱呢啲叫屬靈知識，就係屬靈智慧嘅來源啦。好，各位弟兄姊妹，今朝我講嘅嘢你明唔明啊？今朝我講嘢你明唔明啊？啊，你話你明你就錯過咗啦。啊，半明好啲啦。其實你點樣先至明啊？係咯，唯獨經歷聖靈嘛，所以你聽到要點聽啊？好用心聽，唔係啊，係要打開個心，靠住聖靈嘅感動去聽咯。又要祈禱喎，等嗰個講員唔好亂講喎，係咪？跟住又要為自己祈禱喎，唔好亂聽喎。然之後俾聖靈感動，突然間哇，兩者一相接，所以我哋一聽到道咧，其實講員喺度，你作為一個聽眾喺度，而最重要嘅主角係聖靈啊！呢個就叫做靈知覺醒啦。你知唔知道我哋係絕對會視而不見㗎？真係㗎喎，你睇到好似睇唔到咁喎。即係我哋企喺地上邊咧，我哋睇唔到天上嘅事㗎嘛。等於我哋去餐廳，我都話我哋睇唔到個餐牌，餐牌棟喺前邊，睇唔到就睇唔到㗎啦。你知唔知我哋肉眼夜晚黑即係溫哥華嘅光害好勁啊？你走到去即係北溫啊，再過啲 Whistler 嗰度啲光害冇咁勁。抬頭望星，最多我哋望到幾多粒星？6000粒，好多啊！你知唔知有幾多粒星星？係幾萬倍啊！咁點解我哋只係望到6000粒啊？我哋嘅能力問題咯，喂，視力好多問題噶嘛，有近視、有遠視、有散光啊嘛。我係散光跟加遠視加老花喎，哇，好鬼煩喎！咁仲有青光啊，有夜盲啊，有色盲啊嘛，仲有發雞盲啊嘛，係咪啊？喂，咁呢啲係我哋嘅問題嚟噶嘛？當人哋睇唔到，你鬧人嘅，即係鬧人做咩啊？你發雞盲啊？咁啊好衰啊！香港人咁啊咁樣鬧人啊！仲有一種叫做面盲啊，係認唔到樣啊！佢係見到呢個樣，你係邊個咧？即係分唔出嘅喎。哇！所以你認到隔離嗰個係邊個？你感恩啊，知唔知啊？好，睇唔睇到呢個數字啊？最左邊嗰個係第二中間，右邊幾叻啊？下邊中間色盲啊！呢個係色盲嘅標記嚟嘅。咁你好叻噶啦，6個睇到最左嗰個係啊，你有5/6，即係 check 到你有少少色弱啦嚇。所以唔好話人哋發雞盲啦，知唔知啊？其實自己都有色盲噶，係咪？就係咁簡單啦。所以咧，你可能係一個靈盲嚟嘅喎。咩叫靈盲啊？啊，個靈盲咗，接觸唔到聖靈咯。靈力、靈德、靈知啊嘛。你要了解上帝嘅嘢，要同聖靈 connect。所以信仰唔係響頭腦，冇經歷唔得嘅，係咪？屬靈嘅真相你要見得到先得，如果唔係你就冇辦法理解噶啦。30幾年前咧，我帶一個人咧做一個嘅祈禱啊，咁我跟住同佢講嗱，好多時候咧我哋有迷信嘅咁樣嚇，咁所以我哋要同啲迷信嘅關係切斷佢啦，清理咗，於是我哋嘅信仰就會即係會順啲啦咁樣。就響個時候，突然間有一個我諗50零歲咧，就教友喺度嗌喊得好凄厲，成個禮堂都聽到晒。咁時候我同佢傾偈，問佢做乜啦咁樣，咁佢就話突然間一種醒覺，覺得自己太蠢啦。因為佢嗱當時我30零歲，咁佢50零歲，即係上一代嘅人啦。咁我哋中國人上一代嘅人咧，就好驚啲細路仔湊唔大，於是我哋就將佢咧契俾某啲偶像啊神靈。咁你契俾邊個啊？係啊，最即係犀利觀音啦，契俾黃大仙啊，即係契俾孫悟空咁都好啊，係咪啊？咁你知唔知佢契俾邊個啊？
契俾豬腳怪都好啊，都打得下係咪？佢契俾隻雞啊，係啊，即係你契俾個偶像已經極蠢㗎啦嘛，偶像算什麼？佢居然契俾隻雞，要到佢將個自己嘅仔契俾佢，3、4年後喺個祈禱組咯，我提出嚟，我哋要切斷呢啲迷信啊！突然間佢醒覺，嗱嗰一下靈知道啦。聖靈感動佢，佢突然間見到成個世界爆開咗，佢喺度嗌，哇搏命嗌，好蠢好蠢！我一路拍佢，我鼓勵佢，你今日就係唔蠢啦，因為今日你已經看得見啦，係咪好重要啊？我15歲半信主咯，喺信主嗰陣時咧，喺決志嘅時候，我突然間有種感覺，耶穌唔真，你又唔好鬼信啦，耶穌真咧？今日全心全意信啦，咁如果你全心全意信，喺呢個世界上做咩最好啊？咪做傳道咯。所以我嗰個舉手決志係雙重嘅，決志信耶穌，決志做傳道。由嗰陣時開始起，我中3、中4嗰陣時，我以前一本課外書都冇睇過，連小説都唔中意睇啊，淨係最多睇下漫畫嘅啫，睇下財叔啊，即係阿老夫子嗰啲嘅啫。但係喺嗰陣時開始，即刻拎起本書睇，一路讀聖經，因為我覺得我要做傳道人。基於乜嘢？基於一個睇見，基於我睇見一樣嘢，耶穌是真實的。嗱，呢個睇見改變咗我成個人。咩叫睇見啊？英文點講呢個字？I see。咩叫 see 啊？see 就係 see 啦。就係睇，就係睇到有亮光、有洞見、有了解嚇。咁之前睇嘅嘢係局部嘅、唔完整嘅，甚至錯嘅。而家我哋睇到全面，一睇到先至有回應啊！啱啱世界波完咗嘛？你走去球場，我同你走去球場最容易做咩啊？就係食波餅啊！因為我哋睇唔到個波嚟啊嘛，我哋嘅眼太過唔敏鋭啊。所以要睇見先，睇唔見你係唔識回應啊！我中3升中4信咗主，一翻去我響我個班度咧，就有2、3個好好嘅朋友。咁有一個已經係基督徒啦，咁跟住有一個同我好嘅唔係基督徒，於是我又日日同佢傳福音。咁佢嗰陣時咧已經諗住練功夫嚟做教練噶啦，咁啊好打得㗎，我俾佢打到眼都腫晒嘅。咁跟住咧，我勸佢信耶穌，佢話我唔會信耶穌喎，點解啊？打功夫好過上天堂啦，咁我冇佢辦法，所以我傳咗2年咧，佢都係用呢個藉口推我。後來我喺教會咧又識得另一個嘅弟兄，佢大我差唔多7年8年，咁佢就話啦，原來由細到大佢都返教會，但係唔投入嘅，因為佢認為飛電單車好過上天堂嘅，所以佢成日飛電車，我係坐過佢電單車噶啦，好過癮嘅，直至到有一日。佢翻屋企，佢自己喺橫頭磡住。嗱，我哋李鄭屋7層，佢橫頭磡又係嗰啲7層大廈。翻屋企冇啊，諗住上樓梯嘅啫。一上樓梯，突然間有4個人一衝出嚟，一撲佢就噥聲跌咗喺地下，一撳住佢。而家唔係勢必要你講，因為但係你每講一句都會成為你嘅證據嘅。咁跟住咧就塞咗包嘢落佢個袋度，一滴起佢一摷，有包嘢喺度。而家我哋懷疑你帶粉砌生豬肉㗎。一揈咗入去，佢又唔係黑社會唔成，佢一入去，你係邊度嘅？我冇啊，冇就去4大啦。跟住就話4大收人，即係嗰啲專係收嗰啲冇黑社會。4大收人，於是入去就喺度踎嗱，咁就係咁啦。咁跟住咧，啲人講你衰乜啊？我衰冇嘢咯。唔係啊，人哋差咩啊？佢差我帶粉咯。幾多啊？咁多到啦。哦，咁啊唔緊要，十年啦咁。咁啊要10年啦，所以佢日日喺度就開始祈禱啦。本來就係話飛電單車好過上天堂啊，而家喺呢個時候佢祈禱啦。喺大1970年代，我哋香港個地鐵就大興土木。我識得一個咧嗰啲嘅工程師嚇，咁佢同我講嘅時候，哇！我睇到佢嗰種感覺好澎湃。佢點解咧？佢話我哋地鐵大興土木。我琴日啱先同一個同事兌啤酒，今日翻去佢因為兌完啤酒佢走去開夜班，今朝翻去唔見咗佢。
佢話我哋嗰啲地鐵嘅工業意外一件接一件，我身邊啲同事一個一個走，響架佢嘅眼神咧係好呆滯嘅，即係我咁搏為乜嘢咧？嗱，響呢一刻咧，其實係佢信仰一個好重要嘅一個轉捩點嚟嘅。幾時有睇見，生命就唔再會停滯噶啦。講翻頭先嗰個弟兄，佢就係搏命祈禱。佢話神啊，如果有機會我行得翻出去，從此之後生命係你噶啦。咁真係喎，佢又冇錢請律師冇成，去到嘅時候，律師話顧念你，法官話顧念你初犯，而家我嘅判罰而下1年緩刑。呢1年裏邊冇任何嘅罪行嘅話，案底撤銷。哇！啲淚係咁飆咗嚟，跟住就組織一隊報道隊，成個人變晒啊！咁啊嚟到接觸我哋響教會嗰度，咁就要帶領我哋做一個樂團咧，去周圍去報道。乜嘢令佢改變？看見啊！呢種經歷係極重要。2011世界有咩大事發生啊？2011係啦，日本海嘯。咁我嗰次2011大概過咗半年度啦，就響教會講呢件事。一講完之後，散會有個後生仔走出嚟，佢係牧師，今日好深嘅感觸。我話你感觸咩啊？佢話211日本大海嘯嘅時候，我就響嗰度。我啱啱離開咗海嘯就到。咁我點啊？好震撼！我離開咗教會10幾年㗎，我翻嚟之後就搏命再揾教會。今日我就嚟到呢度敬拜。嗱，人就係要有所睇見先有，就係好似約伯啫嘛。我從前風聞有你，現在親眼見你。點解？I see，因為見到啊。普通嘅見到就普通回應，深度嘅見到就深度回應㗎啦。即係我15歲信主，頭先講咗啦。信主嗰刻睇到自己嘅罪好勁啊，因為我係李鄭屋嘅一個街童嚟嘅啫嘛，係咪？細個見到好多衰嘢，又學埋，又同啲黑社會有啲接觸咁樣。不過就好在即係唔捨得俾個14個4冇入會嘅啫。即係如果唔係都做埋㗎啦嚇，咁樣咁啊於是即係其實真係冇錢俾啦，都係咪？咁啊睇到自己好多個罪。有一次即係信咗主嘅時候咧，時時都認罪嘅。咁有一次突然間打開聖經，睇到一節喺約一書，你實識嘅，就係神如果我哋認自己嘅罪，神神係信實嘅，要赦免我哋一切嘅罪，洗淨我哋一切嘅不義。呢段經文我都讀過無數次，不過喺嗰一刻讀，突然間有2隻字彈出嚟，一切洗淨我哋一切嘅罪，赦免一切嘅不義。哇！嗰一下一切突然間喺我腦裏邊咧就係 past, present and future 喎。咩叫一切啊？過去嘅罪赦免，今日嘅罪赦免，未來嘅罪赦免。喂，當時16、7嘅啫喎，而聖經話你而家17歲，70嘅罪都赦埋喎。弟兄姊妹，今日我冇罪，你知唔知？我17歲已經赦咗，所以喺嗰刻嗰種感覺，哇！突然間個心爆出嚟啊！所以我係唔好啊，我覺得我好多缺點噶。不過 that's not the problem， 已經完全唔係問題。所以我嘅問題唔將個 focus 擺喺我嘅罪度，我嘅 focus 擺喺點樣侍奉神嗰度。於是我嘅人生就慢慢 develop 出嚟啦。點解會做到呢樣嘢？睇見就係咁簡單。咁我係神召會大啦，同你哋一樣，所以好信神蹟啊、醫病啊 ，step into supernatural， 即係進入佢超歷前領域啦。響16歲嘅時候就係啦，咁啊參加一個神醫大會，嗰個嘅傳道人係美國嚟嘅，佢話14歲已經神大大用佢，有知識言語啊，有醫病恩賜。響嗰度我就見到一個即係患咗小兒麻痹症，一隻腳短過另一隻腳6寸嘅人走入嚟，行嘅時候仲傷住個腳架，行嚟講個牧師為佢祈禱好翻喎，連翻譯嘅人都失意啊，因為翻譯啫嘛。咁嗰個牧師就話 In the name of Jesus be healed， 即係奉耶穌嘅命，你被醫治啦咁樣。
咁你咪照翻譯咯。咁佢話奉耶穌嘅名，你要被醫治啦！哎呀，出嚟啦！你有冇見過翻譯嘅人咁嘅？失儀啊！佢見到隻腳生出嚟啊，喺度嗌啊！哇！喺我台下當時16歲，你話幾咁激動咧？咁當時我就好明白一樣嘢，耶穌基督係真實嘅，佢係昨日、今日，直到永遠都係一樣咁真實嘅。我1970年代啊，嗰啲嬉皮士，我成長嗰陣時就係嬉皮士年代啊嘛，頭髮長長啊，着條牛仔褲3個月都唔洗嗰啲咧，好闊。其實你知唔知嗰啲嬉皮士啲褲嗰啲牛仔褲咧黐咗喺肉嗰度噶啦？哇！你叫佢哋信主難過登天啦！就喺1970年代有一個叫 Jesus Movement 啊，喺加州1日之內3萬個嬉皮士受洗，勁唔勁啊？冇得頂啊！咁佢哋受咗洗之後點啊？湧入教會咯。咁佢哋識乜嘢啊？佢哋以前識2樣嘢噶嘛，識3樣嘢啊嘛。啊，性愛、吸毒、玩音樂。好啦，咁而家唔亂搞性愛啦，唔吸毒啦，咁得咩啊？得音樂，哇！所以嗰啲 band 隊興旺到啊，響加州嗰度興旺到不得了。咁我點解講呢件事咧？就因為響大概75年度，響旺角個神召會請咗一班嬉皮士嚟唱歌。咁我聽到有我唔知，我知道係有佈道會咪去咯，睇一睇。一入到去嚇死我喎！金髮頭髮長長。一個黑人嗰啲爆炸裝，你可唔可以想像響教會有呢啲人啊？喂，教會係我哋呢啲人噶嘛，好乖噶嘛，咧頭髮係布啊嗰啲咁噶嘛，點會有闊腳褲咧？唔係噶嘛，哇！即係大喇叭嗰條領咁長嗰啲咁啊，因為嬉皮士嚟嘅喎，揸住啲電吉他。你見過70年代有電吉他響教會未啊？入去就係啦，哇！神乎其技啊！嗰個人彈吉他，我記得嗰個 solo，咁啊！打鼓嗰個人單手咋，噔打晒所有鼓都得。哇！呢隊 band 隊震撼不得了。不過我第一個震撼唔係佢哋嘅技術，我第一個震撼點解教會請咗班死飛仔嚟嘅咧？係咪好熟？呢個係粵語片年代嘅術語啊！死飛仔，教會點會有死飛仔嘅咧？哇 ！blow my mind，完全 blow my mind，就係因為佢哋喺70年代長堤啊 Long Beach 呢個地方就浸嘅呢啲樂隊嚟，佢哋帶埋佢哋已有嘅技術嚟奉獻俾耶穌。喺嗰刻我都好抗拒，所以佢哋大敬拜嗰陣，我唔係好投入㗎。佢哋講到當然唔係好得啦，呢啲鬼仔都冇學過㗎啦。到最尾祈禱，咁佢話我哋要為醫病祈禱嗱，呢樣嘢冇得硬。跟住咧嗰啲人排隊祈禱，其中我好記得，因為我好想見證，我走去前邊有個阿婆，就係同佢傾偈，佢根本聽唔到，因為聾咗啊。咁呢班我口中嘅死飛仔就為佢哋按手祈禱。一按完手之後咧，跟住嗰個其中一個咧整咗阿十波，嗰個聾嗰個女人咧，嗰個阿婆嚟喎，哇！我知道佢已經醫治咗。突然間我成個心爆開咗，原來神用死飛仔㗎，係你點樣睇人啫？神冇咁睇，喺神眼中冇一個有分別。神要使用所有人，但所以嗰個感覺俾我係好深刻㗎。我喺教會真係有超過50年嘅經歷。咩人嚟？我覺得神愛；咩人嚟？神使用；咩人嚟？神興起。嗱，呢個就係我嘅睇見。神會介入人生裏邊，幫助我哋。咁所以我成個人嗰個覺醒咧，喺嗰度係好深刻。咁你知唔知道？如果你要成長，其實你要不斷睇見。點解今日你坐喺度啊？因為你睇見，你咪決咗志信主。咁但係你得一次睇見，咁你又係咁多嘅啫。你要持續咁樣去睇見咯。嗱，咁我哋睇翻聖經嘅2個例子。你睇下左手邊右手邊嗰個喺雅各井旁，即係約翰第4章，耶穌特登去喎，喺嗰度見到個女人嚟攞水，撒瑪利亞婦人俾水我飲啦。猶太人同撒瑪利亞人都唔來往，並且係世仇。猶太人就係憎佢哋，仲憎過外邦人嘅，因為覺得佢哋背叛咗自己信仰啊嘛。咁所以揾個女人攞水飲，嗰個女人咪好唔高興咯。喂，點解你係猶太人就問我攞水飲啊？咁佢話：如果你知道我會俾活水你，你就會問我。
哇！真係咁犀利！突然間耶穌話：你叫埋你丈夫嚟。我冇丈夫，係啊，你有5個丈夫嘛？跟住呢個女人一眼即刻打開啦。先生，我知道你是個先知，第一個看見。跟住耶穌話：係啊，咁跟住係啊，你知唔知道你哋就話要響耶路撒冷嚟敬拜，我哋嘅祖先就話要響基利心山祭拜。耶穌話：唔係響呢個山，都唔係響耶路撒冷。時候將到，我哋要用心靈誠實敬拜。跟住呢個女人嘅眼再次打開，再一次打開。我知道你是彌賽亞。所以睇見係要持續噶，弟兄姊妹，你靈修嘅時候唔好就咁讀經啊！主俾我睇見，響啲白字黑字度，突然間你睇見一個屬靈嘅深度，成個人就唔同晒噶啦。你睇左手邊呢個係彼得，路加福音第5章係咪？耶穌去講道，好多人圍住佢，於是咧佢就上咗船，微撐開岸，啲人圍唔到佢，於是佢就可以向好多人講道。講完之後就叫彼得出去釣魚啊嘛。彼得話打咗成晚噶咯，你去啦，開船到水深處啦。啊，呢個係加利利湖，咁我去過，我知道嗰個形勢。冇噶喎，係咪？白日打魚，仲要係去水深處打唔到噶喎，漁夫知道啊。不過你咁講落去啦，一去到釣到2條船都滿晒啊嘛，一翻嚟彼得做咗件咩事啊？即係跪低啊！離開我主啊！我是個罪人。喂，見到個神蹟同覺得自己係罪人有乜關係啫？嗱，呢一下就係屬靈嘅看見啊！突然間睇到啊，睇到人做唔到嘅嘢，只有神做到。喺永恆嘅神面前，我哋唔係罪人，我哋係乜呀？哇！所以佢即刻面青啊！好，跟住佢跟從主啦，未完喎。去到馬太16章，耶穌帶佢哋該撒利亞腓立比，記唔記得啊？14座外邦廟啊，就問佢哋：我是誰啊？啊！有人話你係以利亞乜乜乜，跟住你們算我是誰啊？彼得衝口而出：你是基督，永生神嘅兒子。再次看見耶穌點講啊？西門巴約拿，唔係你睇出嚟噶，係天上嘅靈指示你啊！嗱，所以係屬靈嘅看見。好，跟住去到最尾出賣耶穌3次啦，死死地氣啦。跟住咧響呢個提比利亞海喺度釣緊魚嘅時候咧，耶穌喺岸邊等佢喎。哇！於是跳水落去，走去度，耶穌就燒咗盆火喺度嘛，就烤魚俾佢食。其實證明緊佢自己一個真正嘅復活身體啫，係咪？一路食嘅時候，耶穌就同佢講啊嘛，係咪？你愛我比這些更深，我連講3次嘛。佢就難過話：主啊，你知我愛你嘅。你3次唔認我，我3次問你呢個問題，一個靈魂嘅拷問嚟嘅喎。拷問完之後，佢回應完啦。咁跟住咧就好，你跟從我吧。咁跟住佢又八卦喎，佢又指住咁呢個人點啊？指住約翰話：咁耶穌話：如果我係要佢等到我翻嚟，又與我何干呢？你跟從我吧。彼得呢一刻再次看見，切心切尾咁樣跟從住。所以你知道咧，我哋要繼續睇噶，即係唔可以停噶。我嚟到BCPC， 我望住大家，你知唔知我最欣賞你哋係咩咧？就係你哋對主嗰份嘅赤誠咯，你哋對主嗰份嘅忠心，即係我睇得到嘅。不過喺呢度咧，我又會為你祈禱喎。有可能咧，因為你太過忠心啦，你會覺得我已經100年幾啦嘛，係咪100年幾啊？係啊，除咗好幾個後生嗰啲啦嚇，咁啊大家都100年幾啦，咁所以你會覺得，咁我咪日日喺個崇拜度聽到，用心啲聽到咪得咯，係咪啊？你係咪咁諗啊？嚇？唔敢答我咧，係咪？所以你知唔知道你要睇見第一節經文點講啊？神為人預備的，眼未曾見，耳未曾聽，人心都未想過噶。
你知唔知神極有可能使用你係你以前嘅10年、20年、30年從來冇使用嘅方式啊？得唔得啊？得啊！靈知覺醒，打開你嘅眼睛啦！你點知啫？2026年而家去到7月，仲有5個月、6個月。喂，極有可能呢5、6個月神使用你嘅嗰個效果強過你一生嘅侍奉嘅效果，得唔得？得啊！呢個就係今日我帶俾你嘅 challenge 挑戰啦。神為我哋預備嘅係眼未見、耳未聽、人心都未想過，所以只能夠透過屬靈嘅知覺咯。咁所以祈禱嘅時候、靈修嘅時候，主啊，打開我眼睛，主打開我耳朵，主打開我嘅心，俾我繼續愛你。即係而家你忠誠愛主非常好，俾我愛你更多，俾我為你做一啲我從來冇諗過可以做嘅嘢。原來我可以靠住你超越自己嘅，得唔得？邊個話超過60歲嘅長者唔可以同啲15歲嘅後生仔傳福音㗎？邊個話？係咯，係我哋自己同自己話啫嘛。喂，邊個話60歲嘅長者唔可以背聖經背到朗朗上口啊？邊個話60歲嘅長者唔可以一講句説話就有能力打人民嘅心，將人嘅心奪回歸向基督㗎？邊個講㗎？冇錯啦！今日讓我哋一齊祈禱，坐嘅我聽敬拜隊上嚟啊！係我哋對我哋自己嘅挑戰。哇，好正嗰句，如經上所記啊嘛，以賽亞書，神為人預備嘅係眼未見、耳未聽、心想都未想過。呢個係耶和華為我哋預備嘅一切。然之後我哋嘅眼一打開、一打開、一打開，我哋就會跳進另一個領域裏邊。你好好啊，因為你曾經睇過，所以你好忠誠咁樣愛主。不過你需要再繼續睇，以至到你更有深度嘅回應。閉上你眼睛啦，聽聽敬拜隊唱呢首嘅詩歌。多謝主，多謝主 ，Speak very good。Yes， 靠住你，靠住你。主，多謝你，主，多謝主，多謝你。馬拉馬沙卡達達嘅書記。Amen, amen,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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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amen. Amen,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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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amen. 而家請大家同我一齊深深吸一口氣啊！我想我哋一齊去祈禱咯，將你嘅手按喺你嘅眼睛度啊，然之後問神咁樣講：主啊，請你開我屬靈嘅眼睛，俾我看得見你看見嘅嘢。阿們。當我哋靈眼打開，睇到神嘅知識，我哋成個人就截然不同啦。將你嘅手按喺你嘅耳朵度啊，
主啊，打開我嘅耳朵，好讓我聽到你嘅微聲。阿們。再將你嘅手放喺你嘅心上邊啦。主啊，打開我嘅心，好讓我領悟到屬靈界嘅指引。主啊，我嘅心可能從來冇想過你會點樣嚟賜福我，點樣照明，點樣帶領我行一個與以前唔同嘅路。我諗都冇諗過，因為我習慣咗啊，好似 routine 咁樣。不過今日我嚟到你面前，我都俾機會自己接受一個新嘅挑戰。主，打開我眼，打開我耳，打開我心。多謝你，一切都係你造成嘅。親愛天父，冇聖靈喺度，我哋冇辦法知道屬靈界嘅事。但係你承諾咗，你將聖靈賜嚟，你會俾我哋靠住聖靈參透你屬靈界嘅事。所以明日嘅道路，明日行去邊個方向，明日嘅資源，全部都係從你而嚟嘅。為此我哋獻上感謝。天父，我哋再獻上感恩，祈禱奉主耶穌基督嘅名字。阿們，阿們，阿們。我哋一齊起立嚟唱呢首詩歌啊！阿們，看見你主聖潔，聖潔尋找到你，我將開雙手來接受你愛，在臉上天理彰顯。阿們，阿們，阿們，阿們。神你的你興命我，神你的你興我，再充滿我，用你愛，用你的你，神你的你興命我，神你的你興起我，再充滿我，用你力，用你的力。阿們，阿們。每個人讓我哋一齊深深吸一口氣，接受聖靈響你裏面嘅工作，無論俾我哋力量，無論俾我哋品德，無論俾我哋認知，一切都係從神嚟嘅。我哋感謝你，又願主耶穌基督嘅恩惠、天父嘅慈愛、聖靈嘅感動，常與你們同在，從今時直到永永遠遠。阿們，阿們。多謝主，各位請坐。聚會到呢度結束咯，神賜福你。